嗱，咁啊，今集咧，我哋咧就講講呢個抗衰老嘅問題啊，抗衰老嘅問題。好啦，嗱咁我哋就即係呢一集啊，幾得意嘅，用一個中醫嘅角度去睇抗衰老。咁啊，不如我哋請阿醫師講一講啦嚇，究竟呢個 MNM 到底係咩嚟啦？NNM 咧，佢係一個香港比較 hit 嘅一隻supplement啦。咁其實佢本身咧係維他命B3提取出嚟嘅一個元素嚟嘅。咁咧佢主力咧會做一個抗氧化、抗衰老啦、逆齡啦一啲咁嘅處理啦，係啦。但係咧，其實我哋日常生活入邊有啲蔬果啦，例如西蘭花啊、青瓜一啲咧，其實都含有一定份量嘅 NMN 嘅。咁咧，因此咧，我哋咧如果食 NMN 嗰陣時，我哋就要留意翻佢嘅濃度啦。因為我哋平時買得到嘅 NMN 咧個濃度咧都偏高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個人建議咧，如果你啱啱開始食用嘅話咧，就可以將建議嘅份量減半先，等到自己身體真係適應到，即係例如常見嘅一啲 side effect 啦。腸胃道嘅不適啊，例如咧食完 NMN 嗰一期咧比較容易胃痛，或者有啲酸水反上嚟啦，頭痛啦，或者肝酵素高嘅一啲情況咧，咁咧就會辛苦啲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初期咧你可以假設佢每日建議你食一粒嘅，咁你食一半，即係隔一日食一粒，又或者咧每一次食半粒咁樣，咁咧就真係會比較容易適應咯。嗯，係。咁當然啦。